超速照相。喂，我想問咧，TK9450咧，請左轉黃泥涌峽道。我係 Daniel 啊。測速照相。呢個美分咧，下低嗰兩條咧，都發光嘅，嗰度你咩燈啊？燈嚟嘅。嗰個反光板個 LED 燈啊嘛，我哋好多個都裝咗啦。幾多錢啊？知啊？幾嚿水㗎咋？記得好似349咁上下㗎，我自己裝嘅就好簡單嘅咋。300米後靠右黃泥涌峽道。你啊，OK，有另外一隻就可能有裝到㗎，頭先見到有3隻色添嘛。喂，靠右黃泥涌峽道。跟住有咩咧？我記得有3條識轉㗎啦，已經。然後直行進入迴旋處。我都係捉㗎。唔會㗎，唔會喺度捉㗎。當佢直升機咁樣用啊！請直行進入迴旋處。係啊，直升咁用㗎啦。然後離開迴旋處。係啊，呢嗰隻好似係平時就上紅色，你睇壁就會發光啲，跟住入後方好似會轉白色㗎。請靠右司徒拔道。請小心超速。300米後靠左司徒拔道。請靠左司徒拔道。咁咧呢度咧山咧就順好多，可以大家跟晒，好少甩礦。八長龍有咩響啊嘛？300米後右轉司徒拔道。冇啊，係咁拖慢，跟住又走去掉頭，撲佢臭街。睇到呢個位掉啊！突然間停低掉頭。請右轉司徒拔道。喂，大家一齊試下落安啦！唔好俾人拉啊！我得唔到嘅話，幾乎懟佢啊！請靠左司徒拔道。請右轉司徒拔道。請靠右司徒拔道。哇！前面嗰啲咁快啊，唔見晒人啊！俾的士拖咗好耐啊嘛。
300米後靠左山頂道。